步行街景，今日呢個2025年嘅4月26號星期六，時間晏晝2點35分。我哋而家喺旺角街市，即近奶路臣街呢一段行下嘅。我哋嘅位置喺邊度咧？加老街啦，呢度啦。出翻去咧，紅尾道啊，接駁住呢個櫻桃街嗰邊嘅方向啦。過馬路啦，另外一節嘅廣東道嘅旺角街市啦，近快富街一段㗎啦。咁啊，車車阻住咗。加路街另外一邊啦，去翻呢個上海街啊、彌敦道啊、九龍城嗰邊嘅方向啦。咁我哋同上一集一樣啦，我哋行一行側邊啲街鋪啊，睇下而家旺角街市嘅情況係點樣啦。即係我哋每次咧都行出邊睇呢啲排檔嘅，咁我哋今次行啲地鋪啊，睇下點樣嘅情況啦。哇！我都整啲炸芝麻油呢啲嘢，啲味道好香。係啦，埋邊呢度咧，我哋少行好多嘅呢度。其實都係啲南北貨鋪頭啊，買乾貨啊，呢啲咁咯。賣牛肉咧，呢度咧鮮牛肉嘅地方咧。賣蔬菜呢啲啦。哦，呢度後邊反而睇到啲肉器啊，呢啲嘢睇到喎。白菜啊，呢啲啊。睇睇。人流到好多呢度啦。買啲舊啲嘅鋪頭又影俾大家睇下，好似呢一類咁，買啲潮汕魚蛋啊，買嗰啲。我呢隻係咪要唔要？我而家問緊你，問緊你小心魚有好唔好咁行嗰隻？我就話我都知，我聽到呢隻。好。呢啲咁嘅舊麵鋪咧，就行到埋去呢啲地方先有嘅，賣麵啊、麥皮啊，呢啲咁。呢啲咁嘅滷水草啊，好多時都包啲鹽焗雞賣。一包花。有啲人賣啲曱甴藥啊，呢啲咁，可能而家下晝咧清咗啲地方，而家呢度有時好雜嘅，而家呢度好乾淨變咗。我哋慢慢在山東街嗰邊咧，哦，音樂好大呢度，唔得，冇辦法，有音樂大有冇辦法㗎啦。哇！前面一個公廁啦，我哋行對面睇下啦。好多呢啲咁嘅紙紮用品啊，話 USB 啊、電話、iPad 都有而家。係啦，我哋向前行翻過去。因為對面一個公廁啊，冇乜嘢睇，咁就我就行對面啦，多啲街鋪睇下。佢哋啲肉檔而家咧都搬晒入去呢個位。有陣時有啲喺嗰邊買㗎嘛。新鮮雞嘅呢度咧，
香燭啊呢啲啊嗱，啲包嗰啲賣嗰啲咁嘅嘢咯，都好多蔬菜啲類型有音樂又撈埋嗰啲嘢，好大隻，嗱有啲豬肉啦。暫時住先啦，冇辦法啦，暫時住先嚇。係啦，見到咧好多呢啲衫啊，賣包服呢啲咁嘅嘢啦。差唔多行過去山東街啦，洗衣店啦。哇！呢度仲有呢啲咁嘅曬衫竹賣呢啲。好多年嘅呢啲，可能而家都冇乜屋企用得到呢啲咁嘅曬衫竹。哇！嗰支叉咗好耐。係啦，廣東道再落去咧，就翻入果欄嗰邊嘅方向㗎啦。哇！呢間藥房都到好耐啦，見到都。山東街啦，呢度啦。咁呢邊啊，山東街出翻去呢個上海街啊、彌敦道啊、新填地街嘅方向啦。我哋影多次呢個廣東道啲街鋪啊。咁我哋今集咧就講到呢度先啦。大家對呢集有啲咩意見可以下邊留個言俾我聽嘅喎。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